Elder Law 喺香港係冇一個統一嘅長者法例嘅，只不過喺唔同嘅範疇裏邊咧，對於長者佢嘅安全啦，或者係佢嘅財產嗰方面咧，可能係喺法律上係有啲保障嘅。譬如話，如果有一啲長者佢啲錢俾人私自動用咗啦，咁呢個咧就係一般嘅即係財物損失法咧就可以解決啦。又或者係長者喺長者嘅欺凌上面咧，佢受到身體嘅創傷咁樣，呢啲係一般嘅商人嘅法例裏邊咧就係受到保障。又或者個長者咧，佢喺心智唔健全嘅情況底下，佢唔可以決定佢自己嘅財物應該點樣處理。咁呢一個咧就係喺法例上面咧係有呢個保護嘅機制嘅，係有法庭咧可以頒布啲命令咧，就係指示特別嘅人咧去負責幫佢做一啲決定，佢嘅財產嘅管理佢嘅財產啊，或者咧係幫佢咧就係進行一啲譬如話係接受治療啊，或者去院舍啊呢啲嘅措施咁樣嘅。咁啊，但係呢啲都係好散。譬如喺香港完全係冇長者權利嘅法案啊。咁冇咗長者權利呢個法案咧，直接嘅影響係啲乜嘢咧？就係長者佢如果要發聲，佢如果係有一啲願望，或者係佢對佢自己嘅醫療啊，佢應唔應該入院啊，入邊間院舍啊嗰啲，如果佢係冇長者權利呢樣嘢嘅咧，可能就直接導致到咧就係邊個同佢做呢啲決定咧？係咪法庭做嘅決定就足夠呢？係唔係佢嘅監護人同佢做嘅決定就足夠呢？又或者係呢個法庭指令嗰個代表同佢嗰個嗰個代表人咧做嘅決定就足夠啦？而呢啲決定係基於乜嘢嘅基礎呢？係基於第三者覺得佢應該接受嘅乜嘢嘅治療係最好嘅作為基礎啊？定係呢個長者自己嘅意願作為基礎呢？如果我哋係有一個長者權利嘅法例呢，就變咗係有一個指標，就係呢個長者佢自己決定嘅嘢係會受到尊重。暫時我哋未有呢啲嘅，我哋只不過呢就係有譬如話係呢個醫管局啦，佢發出嘅有一啲嘅guidelines 呢，就係希望醫務人員呢要尊重長者嘅意願，或者係有啲乜嘢嘅決定呢，就希望呢個同屋企人同長者一齊傾到一個結果出嚟。咁但係呢，都唔係話呢個長者嘅願望係優先，係必須要喺法例上係必須要受到尊重。我哋而家仲未去到嗰個階段嘅。